隨住呢個颱風沃森特係逐漸係移近呢個廣東沿岸地區咧，香港嘅風力咧係繼續咁增強㗎。咁喺過去1小時入邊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咧就係坪洲啊、長洲啊、西貢啊呢地方咧已經係吹緊烈風㗎啦。而係喺呢個維多利亞港兩邊咧，亦都吹緊係強風㗎。咁預料咧就係當呢個沃森特更加接近嘅時候咧，個風力會進一步增強。咁大家應該就係盡快咧就完成呢個係防風措施，門窗係要鎖緊，同埋咧就唔好喺呢個當風嘅窗戶下邊咧就站立。如果啲貴重物品嘅話咧，就最好係移離開呢個係會碎裂嘅玻璃，咁就係擺喺啲係安全嘅地方啦。